大家好啊！大家即係都清楚香港嘅四大才子啦。咁啊，我小弟咧就最欣賞咧就係黃霑嘅。咁啊，我欣賞佢啲粗口咧就好文縐嘅。咁就大家咧就唔好話喐啲嬲嘅時候咧就講粗口啦。咁我都受過香港嘅良好教育，我都好撚少會講粗口嘅。咁我記得咧，阿霑叔咧就講過咧，柒字同埋個鳩字嗰個形容詞嘅。咁啊，柒咧就比較軟啦，鳩係比較硬嘅。咁好似話柒撚懵懵食甜筒，柒頭皮食脆皮，鳩硬斷六親或者鳩唔搭八，咁啊比較硬淨啲嘅。咁啊，再俾一個比喻啦，就同嘅柒啊同埋個鳩咧就撈埋一齊。譬如你可以話一生不能藏二虎，咁你可以點樣可以用柒同埋鳩就聯合起嚟咧？就可以話笨柒打個裂，火燒鳩毛走唔切。